10點半前落到就落唔到就唔落咁啫嘛。幾好唔錯，好多人食呢個雲吞麵嘅都，上邊黃色嗰粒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嗰個係筍嚟㗎，我算你一個月工資有3000蚊，係啊，好味。嗱，你睇下100方2樓。啱啱同大家放完無人機，係咪好精彩咧？因為咁嘅，因為琴晚咧落咗好大雨，冇得放無人機，睇唔到靚靚嘅夜景。咁啊，今日咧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星湖隔離啊。咁啊，後邊呢架車充緊電，有276公里啦，夠啦。嗱，充緊電。喺我面前呢個咧叫星酒店啊。喺肇慶嚟講咧，其實呢個地方我哋都尚算熟嘅，因為之前嚟過呢度充電㗎，充過一次㗎。咁咧，琴日我哋出發之前咧，係想訂呢個星酒店。咁啊，一睇個價格，哇，都幾貴喎，咁啊冇訂啦。而家咧好後悔，因為點解咧？
因為琴晚我哋住嗰個酒店真係唔係好掂。而家喺無人機相信都見得到啦。呢個星酒店咧係我哋一家三口咧第一次嚟肇慶嘅時候啊，當時仲修建中嘅。咁啊，依家就梗係起到咁靚啦。呢度咧亦都好近旅遊景點，不過入旅遊景點應該要50蚊嘅，但係佢嘅價格都唔平㗎嚇，459蚊冇早餐。早訂可能會平啲嘅，但係呢個要視乎實際情況為準啦。但係呢個就真係好靚好靚嘅。係啊，而且呢度又近旅遊景點，好過住翻喺東門嗰邊附近啦，好大㗎，幾靚！真係如果你話尋日我哋嗰個咁啊，真係你起碼住下得爽。呢個叫星湖國際廣場啊，有商場啊，幾好喎！呢度離中華茶樓有幾百米。係啊，琴晚我哋住嗰個酒店有咩不足嗱？之前都講過㗎啦，冇雪櫃，面唔即細，咁嗰啲都可以接受啊，有幾個地方唔可以接受，逐個講。第一，佢可能搞衞生比較急啊，我費事影出嚟俾大家睇，上面有晒電話，係嗰啲咧牛皮癬，老婆都見唔到㗎，我今朝先見到嗰啲小廣告，即係咩代孕啊，咩墮胎啊，嗰啲咁樣嘅喎，貼住喺嗰個窗上邊，好隱蔽嘅。咁啊，第二係咩咧？就係嗰個有盞燈，唔知點解嗰個窗簾啊，嗰個燈啊，全晚着住。我戴眼罩瞓覺嘅。因為嗰個窗簾係壞嘅。係啦，個窗簾壞嘅，係可能成個系統都係壞嘅。撳極都撳唔到。佢就成晚着住盞燈。咁同埋仲有一個咧，既然都講得有咩唔好啦，就個冷氣咧就好嘈。我係唔怕嘈嘅一個人嚟嘅嚇。嗰啲都冇問題嗰啲都可以接受到，又夠攰。咁啊，有觀眾唔中意噶嘛？呢一個麗峰係我哋住過咁多間裏邊最差嘅。先頭講嗰啲問題，即係你話偶爾有啲都可能會有，但係你一齊全部出現咧係冇嘅，而且性價比唔高。仲要落嚟咧，見到兩部港車啊！係見到兩部香港嘅車。嗰啲觀眾跟我。咁啊唔會，邊有咁叻嘅？我哋成日住麗峰嘅。佢哋啊，可能呢一手就係嗰度嘅。係。咁啊，不過我哋都係咁嘅啫嘛。諗唔掂咪麗峰咯，遇事不決就麗峰。仲有佢係冇冰箱㗎。係啦。麗峰係有冰箱。全線都有冰箱，有雪櫃㗎嘛。冇冰箱。咁啊，唯一一個好處咧就係，不過其實其他麗峰都會有嘅，佢係會有嗰個插住嗰個叫不間斷電源咯，也就僅此而已啦。我哋上次嚟過呢度啦，上次咪停車喺呢個位咯。係嘛？印象會啊嘛，所以之前仲講話點解會連 Uniqlo 都執笠啊？咁啊，上次就係呢一度，而家變咗 Nike 啦。開籠雀冰室，不過而家比較早啊，冇人嚟食㗎啦。對面又有商場，好熱鬧嘅呢個商場。當時嚟睇下嚇，早知住翻星廣場啦嚇。下次啊！其實咧，我哋係想住喺東門嗰邊有個叫做漢庭嘅，而且嗰度咧隔離仲有充電。係啊，講起充電，仲要刺激。我哋嗰個咪話有充電樁嘅，咁啊，其實原先啊揾唔到嘅，就唔知道有嘅，去到有咁嘅，滿心灰，全部壞晒。中國石油做嘅，唔知點解。咁充電呢啲嘢有啊，穩陣啲噶嘛，係咪先？雖然應該就講得切夠用，幾失敗啊！香港淨係琴日係咁啦，今日唔會咧。牌坊廣場就喺呢度啦。嗱，如果咧要去牌坊，即係好多人嗰條街咧，就喺呢度過去就係噶啦，好方便啊！咧就已經係充好，用咗12蚊6毫3，咁係冇充滿嘅。嗱，平均每度電只用了9毫子。話咧，琴日我哋喺廣州嚟啦，我係充滿電嚟㗎嚇。咁而家係充到92%，咁爭極少少啦，嗰2-3蚊啦嚇。喺廣州開到嚟呢度充滿大概係15蚊就夠㗎啦。我哋咧通常就唔會係就啲咩平價時段，因為咧架車嘅電量就不是滿晒嘅。嗱，而家咁92%有322公里，夠晒翻廣州有餘嘅，再嚟過再翻多次都夠㗎啦。所以我就話呢部車咧係喺大灣區覓食最好嘅選擇。係啊，大灣區覓食貓啊！去好多地方，譬如係肇慶今一次咁咧，其實唔充都勉強得，咪梗係充埋最穩陣啲。即係最主要佢真係慳油，慳錢啊！琴日開咗128公里，係用咗12
12.6毫3，呢個標咧就最準㗎啦，128公里，我淨係用咗12.6毫3，我唔講充唔充滿電，我唔有啲車成講。蚊1公里㗎嘛，好慳。呢啲係1毫子都唔使啊！嗱，琴日講1毫子都唔使係咪？呃唔到人㗎嘛，咁啊即係呢個時段會平啲，都有呢個因素。咁你唔好下揾最貴嗰啲充，就算係最貴我見過係2蚊，最貴嚇高速公路上邊，咁即係 double 咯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價 double 咯，啱先係差唔多1蚊啊嘛。唔好話去外省啊，冇咩問題嘅。好啦，我哋去飲茶啦，中華茶樓啊，有好嘛？係。中華茶樓就係呢度，去過好多次嘅啦，唔緊要，做。啊，真係住依邊好啲啊！唉，下次啦，呢邊旺好多啊！好多係啊，喺個樓頂有一次放無人機放完之後，張卡壞咗，咩都冇得睇嗰次咧。就係呢度中華茶樓，不過我哋上去停低部車，好方便，呢度停車，好多停車場嘅，好多停車位嘅，上到去樓頂嘅，而且仲要好平嘅，就算飲茶免費都，佢好似係嘅，第一個鐘頭5蚊之後3蚊20。我哋咧就嚟呢度飲茶，老婆咧就話想攞個窗口位俾佢睇到，嗰度有一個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次係第3次嚟嘅中華茶樓，係啊，係呢間分店都已經係第3次㗎啦，確實唔錯㗎，座位第3次嚟啊！老婆咧發現呢度有個好嘅地方，幾多折啊？唔係，佢平到笑5蚊雞啊！哦，特價點心要講清楚啦，喺張單度寫住特價幾點到幾點之前要埋單同埋落單嘅，就唔似琴日咁樣，即係要熟客先知嘅，咁啊好麻煩㗎嘛，係嘛？所以咧呢度咧就係肇慶人當地比較喜歡、最喜歡嘅茶樓啦。有幾多人？幾多人嚟飲茶都係啲老街坊啊！嚟眼花連續餐牌時間，哇！今日平咯，溝翻淡琴日俾多咗嗰啲啦。蝦餃15蚊，葱油餅5蚊，粥10蚊，果蒸粽8蚊8。而且仲要咁喎，手工點心喎，佢哋標榜，同埋啊飲茶位係3蚊就只需要。每隻蝦餃超3隻蝦，大蝦餃15蚊。咁食粥咧，其實就可以配嗰個油炸鬼，不過唔好啦。不參與打折，唔知點啊？到時又有啲消費陷阱就唔好啦。粥啊，各種都係有嘅。朝頭早有排骨飯啦、臘味飯啦，甚至乎兒童套餐都有添。睇下啲點心都差唔多，同我哋翻到去市區見到嗰啲茶樓有冇好大唔同啊？都冇，有避風塘蝦餃咯，有，同埋佢啲蒸包幾好食嘅。今日就冇叫小籠包啦。哇！呢個朝頭早仲有素鮑魚，朝頭早食素鮑魚，勁喎！佢係全日茶市，邊咧就係嗰啲特價點心啊！而且佢仲要咁喎，佢唔係淨係俾你點一樣嘅喎，係任你點都得嘅喎。係啊，咁樣先至係識做生意噶嘛。咪點會咁多客人啊？生滾肉片粥我哋叫嗰個。寫到喺市。係，佢係嗱，無論供應好埋單好，你都寫住。咁我10點半前落到就落唔到就唔落咁啫嘛。幾好唔錯，好多人食呢個雲吞麵嘅都。食完個早餐去買餸，就係一日嘅生活㗎啦。我哋喺邊個市場？口江市場好唔好啊？口江市場嗰個咩？嗰個好大嗰個，最大嗰個。最大嗰個唔係最大嘅，我查過，最大喺我哋酒店嗰度附近，而且嗰度咧係唔夠口江大嘅喎。係啊，鮮到牛肉粥，食粥先啦，冇所謂嘅。呢個係睇下有啲咩料，10蚊啊，10蚊好過喺街邊食啦。真係好過喺街邊食啊！不過佢俾咗豬肉。係咪肉片啊？你係寫肉片粥嚟㗎嘛？肉片粥啊！係啊，你係揀肉片粥㗎嘛？我就奇怪點解你猛咁喺度講牛肉粥嘅咧？佢哋啲肉片好靚啊，係呢一種唔係醃得好勁嗰種㗎。係喎。
肉片粥，嗱呢一種嚟㗎，肉片粥，我以為即係似我哋琴日咧去食腸粉嗰度嗰啲我都唔差嗰啲肉片嚟㗎，好香。而且生滾咯，生滾粥，你睇下燶好滾㗎。如果唔快啲畢起咧，就有排都食唔到嘅，因為佢個煲會保溫。同埋好香嗰啲米味到嚟啊，到大蝦餃，足足有4粒，粒粒咧嗰啲蝦咧根本都唔係食蝦餃，根本都食蒸蝦，係攞塊包住佢啫嘛，係咪先？15蚊4粒，再嚟仲有呢個5蚊，呢個為咗飽肚嘅。唔係飽肚，我想睇下5蚊。5蚊係點樣？可以食唔晒又可以打包嘅。打包都好似好抵嘅，食唔使打包有揸車嚟嘅，好似係咁啊！有好多觀眾成日話：誒點解你哋唔坐高鐵去？嗱，首先第一個咧習慣咗嚇，即係慣咗唔坐高鐵去。上次去深圳就我自己一個人，你有冇見過打包嘅？冇啊嘛，係咪先？每樣嘢食嘅時候咧都要好小心，好驚叫多咗，哇爭啲倒瀉添。咁但係咧有揸車嚟就唔同啦，抵食想食就叫多啲，哇唔好跌咗啦，咁大粒點食咧？超大粒。呢個蝦餃好食，有汁。係有汁，佢嘅皮又唔算話一咬就爆，唔會話黏住嗰種嘅蝦嚟嘅，裏邊係。你睇嗰啲蝦幾大粒，好似呢個先至係。嗰啲蝦咧呼之欲出咗咁，就好似嗰啲咧肌肉佬咧着住件小背心嗰啲肌肉支晒出嚟嗰種感覺咯，就係呢粒啦。係啊，唔得好透徹啊！上邊黃色嗰粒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嗰個係筍嚟㗎，咁啊咪好食咯，好正宗嘅做法就係大粒咗啲咯嚇，因為正宗嘅就冇咁大粒。嗰啲汁喺個底度，差唔多爆出嚟啦！爆出嚟啊！好少蝦餃有汁啦，而家。有啲粥好結啊！啲粥生滾粥都係咁啊！呢餐平啊！琴日97蚊，呢餐30蚊，30零啦，40蚊到啦。真係誇張，2個。嚟到肇慶必食嘅東西就係果蒸粽啦，呢個要寫啦。等陣先嚇。斬下肉。嚟到呢段時間，發現咧肇慶咧係一個都幾宜居。無論你喺度揾食啦，即係如果你做打工仔啊嚇，我講嘅。琴日我哋見到嗰個理貨員3100蚊嗰個咧，咁但係喺度買樓，你唔好講最靚嘅樓盤唔講，冇得講嗰啲嘅。老婆少啊好啊，琴日我哋喺度食牛雜附近嗰啲，都係3000蚊，2600都有添。咁起碼佢1個月工資可以買到1個平方，咁就係好健康。喺廣州係唔得㗎，好遠，好舊。冇啊！係啦，因為點解個原因講過好多次啦，就係因為學位嘅原因嘅啫。廣州唔係廣州嘅學位房，廣州嘅屋學位令到佢樓價增值咗，梗係比肇慶要高㗎啦嚇，呢個都好正常嘅。咁就好健康嘅，而且咧好悠閒呢啲人嘅生活。先頭我哋揸車過嚟嘅時候咧，見到路上咧都係即係開部電雞又得，開部摩托車翻工又得，喜歡係買車都唔係好困難。買部就算好似我哋呢啲車仔幾萬蚊又得，停車又方便。真係 OK 嘅，真係。冇錯。咁同埋咧，琴日我搞錯咗件事情，就係嗰個共享單車其實係原來有共享單車嘅。我第一次嚟嘅時候咧，唔係嗰時係冇。嗰時係冇嘅。咁有共享單車嘅好處係咩咧？你就可以喺我哋啱先咧，咪喺嗰度影無人機嗰度咧，即係我哋又冇閒情逸致啊嚇，租部共享單車圍住嗰個星湖係嘛？兜個圈，哇正！你唔使兜勻噶嘛，你半路翻轉頭都得嘅啫嘛。不過今日空氣唔係太好，咁啊算啦。如果係秋涼時分啊、春天啊，咁係可以嘅。我係會咁樣做嘅咯。點會空氣？個蝦餃我係幾滿意。雖然攞過好多時加芹菜又或者咩啊。佢係筍嚟嘅，佢唔係芹菜，我好討厭芹菜。入邊就冇汁嘅，出邊攞貨嗰啲。嗰啲蝦一咬就走晒出嚟。呢個餅呢個都冇乜特別啦嘛。冇乜特別，正常咯嚇，唔差。
琴日嗰度咧，嗰個蝦餃係啲蝦鮮啲嘅啲味，呢度咧大粒啲，咁啊但係呢度平啲，呢度有渣，嗰度咧就軟啲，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我查過啊，開車係要行廣三高速，講法說係上咗去行完之後再落翻嚟嘅，遠咗嘅。係要廣三高速嘅，咁啊，即係至少證明琴日我哋行呢條路其實係冇錯嘅嚇。咁我點解之前成日行咗去嗰邊嘅？都係廣三，但係就去咗星湖嗰度落。可能係啦。係啊，我哋就淨係導航去到鼎湖。哦，咁樣我知點解咧，因為嗰邊咧係遠咗，但係嗰邊咧個好處咧就係慳翻好多路橋費。嗰邊慳翻路橋費嘅。我哋咧如果而家要翻去花園酒店咁計咧，2個鐘頭，咁啊大塞車，塞到25分鐘呢度嚇。廣清每一次都塞嘅，咁但係咧，如果行下邊呢度唔使上高速公路咧，通常係咁嘅呢一段。咁樣行嘅，唔使高速公路喺呢度，喺呢個位度，哎呀，搞到亂晒。喺呢個位度落高速公路，咁樣行，咁樣咧就慳翻一筆錢。東進大道呢度入，係高鐵費又平啊，20蚊啦，20蚊啦嚇。13蚊喎，琴日睇過，去到唔知邊個站？係啊，嗱，翻廣州去南站又得，東站又得嘅，我記得係去番禺又得。如果我講如果就嚇，喺我哋最熟悉嘅福民地鐵站，如果要喺福民地鐵站，而家要去即係福田啦、深圳啊，開車嘅話係需要2小時44分，咁啊梗係唔開車啊。如果咧坐高鐵，咁咧就3個鐘頭。坐到深圳北，佢都係快線嚟嘅喎。如果我哋而家喺肇慶東，而家我就喺肇慶東站啊，假設啦嚇，去深圳北高鐵嚟㗎，係咪？嗱，豬字嘅全部寫住100蚊，108蚊5毫。去到深圳，去到福田地鐵站，唔係福田高鐵站，即是話喺你中意咯。其實如果去到福田站咧，就坐埋高鐵翻落去西九龍㗎啦，就唔好話又走去蓮塘口岸嗰度坐嗰啲平車㗎啦，就唔使過海都唔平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咯，食果蒸粽咧，個幾鐘頭翻到香港，唔係翻到福田啦。講到好似福田就係香港咁啊！果蒸粽食半隻好啦，食半隻好啦，係飽鬼到啊！包住佢打包翻屋企慢慢食咧，今晚或者等喺路上塞車嗰陣肚餓食咯。塞乜鬼車？你估上次喺廣西開翻？講得好實，好緊實啊！通常我屋企就攞鉸剪剪嘅。究竟個果蒸粽裏邊係點咧？好期待，不過都係果蒸粽咁嘅嘢。我好中意食果蒸粽，裏邊如果有綠豆，好緊啊！佢哋包得好緊啊！梗係咧肇慶人包。肇慶真係包粽真係幾犀利。即係就算唔係肇慶呢度產，你都係做過嚟肇慶包幾實正呢度。咁實嘅佢包到，真係怪唔得人哋真材實料啊！五花大綁咧就好似綁到一隻果蒸粽咁，就係形容咧，即係綁到好緊啊！同埋佢哋嗰啲粽葉係青色啲嘅，係冬葉係咪冬葉啊？係喎，佢有冬葉有竹葉㗎係嘛？有竹葉有冬葉，兩樣都有。大餅嗰啲係冬葉，呢啲出邊係竹葉。哦，所以你啲味係哇，好正啊！係啊，搞到我唔想食都想食。老婆話唔食喎，梗係食啦。因為好飽啊，其實。嗰啲糯米好似細粒啲，試下先啦。鹹蛋，佢呢種就嗰種好原始啊，即係嗰種味道。但係感覺好似蒸過火咗少少，特價果蒸粽，試下咩味啊？冇鹹蛋黃。係呢種價錢嘅。正常啦。特價佢都係要。高啊！今日餐44蚊8毫啊，最終埋單。已經係10點啦，好多老茶客嘅食飽飽已經去咗公園行啦。我哋都周圍行下啦。古城牆到啦，呢度好似係有個步行街嘅。喺埋邊。係。呢段就係古城牆。如果你哋離城牆
最好嘅咧就係秋涼先好嚟，秋天好曬㗎上邊，3號旅遊大巴，多個違法影相，請按規定車線行駛。好長。前面經過嗰個叫披雲樓啊，嗰、個塔，成1000年嘅歷史。不過佢係重修嘅。梗係重修。跟住呢度係有一個清真寺嘅。達目的地，轉右，然後100米到達目的地。又有一個大商場啦。肇慶你又唔好睇佢話冇咩高樓啊，但係佢有啲商圈咧好密集。嗱，呢度有新鮮牛雜煲，如果想食牛嘅就過嚟呢邊都可以。茶咧又未夠鐘食中午飯喎，咁啊梗係喺附近行下先啦。我發現肇慶呢度真係好多牛雜檔，呢度又有一間牛小肚，不過呢啲係貴啲嘅，呢啲好似啲麻辣燙咁樣辣嗰種嘅，同埋附近啲樓價都唔貴。翠湖居步梯邊度12萬啊？哇！城東公園北門呢個勁啊！大家睇唔睇到？60平方12萬。係啊，你一個月工資買唔到一方？係啦。唉，我算你一個月工資有3000蚊，係啊。到尾。嗱，你睇下100方，2樓入康樂市場。係就喺呢度附近啫嘛。2樓60萬，117方。隔離嗰個都係38萬，即係3800咯。真係抵到爛。必須198萬，嗰啲貴啲。呢個咁都係3000蚊啫嘛。7樓，不過就係肇慶呢啲老城區咧，樓價其實並不昂貴，而且你睇下又有餅店啦，又可以買啲餃子食啦。其實同我哋翻到廣州住冇乜區別嘅啫，只不過就係你啲親戚朋友喺邊，同埋收入咯，都可以有得飲茶啦，一樣有得行公園啦。對面都有茶飲喎，廣喜茶居、全天茶市，又靚就係唯獨先頭佢整路，哇塞到爆！喺嗰個茶樓出嚟嗰度，哇塞到，因為佢3條車道變得1條車道，咁啊嗰架車仲要唔識路喺度塞鬼住。我發現咧喺肇慶呢度唔多啊，嗰啲電動自行車喺個人行道飛嚟飛去嗰種情景唔多，始終都係因為可能有摩托車嘅原因啊。佢哋相對會守規矩啲，所以好多人講咧話，如果廣州要解決電動自行車呢個問題咧，其實好簡單，你放翻開可以開摩托車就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第二步就要佢哋考牌，因為好多開電動自行車嘅人咧，佢係唔懂交通規矩嘅嗱，你係唔會見到一個開摩托車嘅人咁樣做㗎嘛，係咪？係唔會㗎。佢哋係要戴頭盔啊嘛，呢啲係唔戴頭盔仲玩手機，一黐線嘅。肇慶果蒸粽嘅手信店開咗好多年，疫情嗰陣我嚟過，開住，依家都仲開緊，差唔多過節啦嘛。不過過中秋節唔會送嘅，因為中秋節送月餅。咧就叫康樂北路，應該都算老城區吧。咁梗係啦，因為前邊咧再行前少少就係宋城牆嗰度嘅，但係我哋冇再去嘅。大家記住，如果去宋城牆嘅話咧，兩個方案，夜晚喺下邊睇一下。如果朝頭早咧，千祈唔好夏天嚟咯，好鬼曬嘅。我記得啦，之前呢度嚟過嘅係呢度裏邊好似有個好大嘅市場。裏邊啊，阿姨喺門口啊賣下雞啊，同埋田雞啊咁咯，又賣雞又賣田雞。有華記腸粉，上邊咧就係居民樓。我記得喺嗰度買過果蒸粽嘅我係，不過咧味道好一般。我食過一次啦。仲有腸粉店，
價錢是如何呢？淨湯麵我見到係5蚊，雲吞麵我見到係8蚊，最平嘅，最貴12蚊。咁啊，當地人嘅消費指數大概就係咁啦。早餐啊，食個8蚊嘅麵咁上下啦。即係豬肉、牛肉啊，咁啊其實都係差唔多價錢啊，唔會係爭好遠嘅。喺呢度買得最多就係果蒸粽，全部都係果蒸粽。正如琴日所講，有好多飲食習慣咧，同我哋翻到去廣州啊或者大灣區其他城市咧係差唔多。呢度又係有燒臘、脆皮燒鴨上裝12蚊，講緊1斤啊嚇，熱鬧喎！我哋今次嚟到肇慶咧，發現係冇我哋之前嚟嗰幾次咁熱鬧嘅，但係呢度例外咯。呢度係熱鬧過同我哋之前嚟嘅時間係差唔多咁熱鬧嘅。燒臘檔超多，燒鴨18蚊1斤，芝麻燒雞而家多咗芝麻燒雞28蚊，咁啊肯定冇我哋早幾日喺番禺食到嗰啲咁大隻啦吧？呢度仲有室內市場有水果賣嘅，城管叔叔嚟趕人走。呢邊咧就係集市，即係賣下啲日用品。裏邊咧就係市場，咁我哋買啲水果，買啲蔬菜，啲蕉啊2蚊3蚊3啊，大蕉2蚊，琴晚見到嗰度好貴啊，係咪？對面仲有啊，你見到嗰幾嚿？邊度牛啊？牛雜，呢度。牛腩。好多人食牛雜喎呢度，柴火炆牛雜喎。牛腩牛雜喎，我哋行下市場室內部分，買啲紅蘿蔔、馬蹄翻去炆咗早幾日，喺高腰買嗰個，唔係高腰喺雲浮買嗰嚿羊肉，話想買牛肉丸嘅，突然間記得嘅早幾日有人送咗包牛肉丸俾我，咁啊翻去試下，據說係潮汕正宗牛肉丸、牛筋丸啊！當地人同我哋大灣區其他城市區別唔大，嗱有冇咩區別呢？確實係有嘅。舉個例子，譬如東莞咁，我哋其實好少見到呢種情景。有一個市場係似係咁，其他咧唔似嘅。呢啲咧，你話係翻到去廣州咧，都呃得到下人咯。係一樣係會有肉賣啊，買完肉又可以打碎啊，場係大嘅，好多蔬菜咧都係有明碼實價。室內咧就好似比之前嚟嘅熱鬧，戶外嗰部分可能因為有城管喺度，就冇咁熱鬧咯。顯江本地絲瓜2蚊，呢個係節瓜2蚊半都可以。得垃圾嘢多怕熱氣食翻啲瓜果好嘅，節瓜青魚，同埋老細咧默認同我哋係講粵語嘅。完全溝通到嘅，就唔似話去到，譬如話柳州咁，一嚟就講普通話，個老婆咧幾唔適應啊！到柳州佢一開口就同人講粵語，人哋話我不懂啊，前說普通話，梧州就冇問題啦，梧州就一開口講粵語都得嘅，一模一樣嘅，1蚊3啊，1蚊8，超市貴，呢度平，油麥菜又有呢種通菜，都係2蚊啫嘛，呢個係菜心啊！芥蘭啊，睇唔到啊！通菜2蚊，本地菜心4蚊，又或者豆角通常海南島嚟3蚊。2蚊半紅蘿蔔，明碼實價咪好咯。又有啲菇菌啊，各種咁咯。都幾好嘅，幾方便嘅喺呢度生活。話好似喺大灣區其他城市咁唔習慣嗰種感覺。生菜嗱2蚊半，油麥菜，生菜油麥菜通常都係同一個價錢嘅2蚊半。同埋以前有啲菜販教過啊，佢話咧而家都 OK 嘅，但係咧如果係冬天嘅話咧，春天啊到5月份之後咧，嗰啲菜心咧就唔好食啦，遲啲先食咁講。番茄4蚊半。佢寫本地番茄喎，仲有青瓜3蚊啫，平咗啦，而家已經有。菜1蚊8，呢啲係粗獷嘅，因為個女咧近期呢排夜晚冇翻屋企食飯咧，佢開學啊嘛，咁咧晚晚我哋都唔喺屋企食，我屋企仲有好多肉，就不必買啦。
水果賣唔賣？對面仲有陳皮牛丸，真係冇上次之前嚟過咁熱鬧咁嘅，好似嚇。唔係呢邊啊？哦，螺絲即係螺啊，即係田螺啊，大神雞全鵝，下邊仲有隻貓添，喺度沖緊涼。哎呀！你喺上面住，喺底下買餸。哦，原來呢度仲有停車場，仲有請上3樓。早知道先頭唔使去嗰度咁樣充電啦。不過先頭充電都冇乜所謂嘅，起碼放咗個無人機。呢度市場上邊係有得停車，仲要有充電咧，好少見。因為肇慶呢度充電咧係幾方便嘅，即係我哋住嗰個酒店咧冇得充，係真係一個好特例嘅地方。仲有咧就摩托車嗱好多啦嚇，電動自行車都有，但係咧我感覺啊嚇摩托車嘅數量係比電動自行車要多嘅。有時候點解我哋話冇咁討厭嗰啲摩托車？其實有原因咧，就係摩托車係有聲嘅，開起身，即係電單車啦。電動自行車咧係去到你身邊身後邊，即係可以吹到你條頸咁近啊！你先知佢喺後邊嘅。啊，都有一個市場喎，係好大嘅，呢度係好多市場嘅。燒豬，我哋啲車咧停喺前邊嗰度過去咯。呢度又一個市場啦，幾大？啊，呢度就係瑤池市場，應該係叫做。你買我屋企仲有薯仔，係，咁唔使買。呢度係咩？咁咪買咯，橫掂都係拎咁樣薯仔唔怕等，入去行下先。1蚊白番薯。如果你食啊買，唔食。你攞翻去。超多人喎呢邊市場，你係諗唔到咧2個咁大市場喺埋一齊嘅嚇，同埋咧真係好離譜啊！可以開埋個摩托車入嚟買餸，電動自行車見過，摩托車未見過。隨隨便便就見到有人賣粽咯，相信價錢咧同隔離都差唔多。如果唔一樣嘅話咧，即係冇人嚟買啊嘛。如果係同等品質嘅，唔係喎，寧夏菜心2蚊8啫喎，呢度平喎。同埋隔離仲有白瓜1蚊半嘅喎，節瓜1蚊添喎，不過冇豉油嗰啲咁靚。我諗咧呢個市場對於當地居民嚟講咧，應該就好似我哋西朗市場咁啦吧，多嚟買價錢就平，咁啊多人就係價錢平，嚟買嘅人又繼續多，呢啲咪良性循環咯。呢邊賣光雞啊，現湯乾雞，仲有蛋添，光雞。奇景啊嚇，佢開到咧幾死快㗎，呢啲真係你睇，真係唔啱。山竹買啲山竹啊，6蚊啊！可以啊，好過買提子，提子太甜我怕佢。山竹酸酸地好過啦，都幾乾淨整得，係嘛？可以啊，有啲啱啱開始有山竹賣咧，好爛嘅。大隻嘅都有隻大把啲俾我11蚊半買咗1袋山竹，繼續行。好多唔同種類嘅菜都有，呢種係咪叫辣菜咧？3蚊，同埋本地係好多通菜嘅，我發現。而家都仲有芒果喎，不如買啲食下啦。俾你個女嚟整嘢㗎咋？哦，買啦，3蚊半喎。10蚊3斤揸你。係啊，10蚊3斤添，仲要。睇水啊你！今年食埋冇啊，到8月15就已經好少㗎啦。因為仲有2個星期到啊，中秋節啦。係呢啲已經尾水嘅，因為咧，如果再遲啲嘅話，佢可能喺冷庫啊嗰啲保鮮住攞出嚟㗎嘛。呢啲就唔似係。只不過咧，而家已經11點19分，咁我哋咧都差唔多係時候要返酒店。酒店第2個值得讚嘅地方，其實都唔關酒店事嘅，係平台嘅原因嘅。我哋可以推遲到2點鐘退房。咁啊，就唔使話咁急住翻。如果係要12點咧，依家就要立即起行，因為仲要執行李噶嘛。我哋而家再簡單行一行，咁啊攞車翻去喺酒店坐一坐，咁啊就中午飯噶啦。真熱鬧呢個市場，大涼山石榴啊嘛，我哋早排喺柳州買嗰啲石榴好食，差唔多係呢個價錢。
呢個市場係幾熱鬧嘅。似似地啊，睇下順德邊度啦。順德有啲地方都唔係咁嘅，係冇咁嘅價錢。順德啲嘢貴啲嘅感覺上，除非佢當地嗰啲咯，咩鯪魚滑啊嗰啲都平嘅。係啦，斷估順德人都比肇慶人有錢嘅，係咪？確實係有少少呢種感覺。感覺順德嗰邊冇咁多人，呢度人流量大啲。排骨冇豆28啊，豬肉13蚊，牛腩牛3腩，7蚊，91蚊，肉就唔開飯，